係魚布嗰啲咁嘅，倒喺呢度手心下，你就咁樣搓勻佢啊，咁樣啊，咁樣啊，呢啲哎呦啊嘛，啊，呢啲風㗎濕㗎，呢啲咁㗎。有啊，落雨啊！如果唔係落雨嘅話，我踎喺屋企做乜嘢啊？肯定出去溝仔㗎啦，係咪先？乜嘢東東啊？係呀，嗰啲老風老濕嗰啲冇分年齡㗎，你以為啊？係冇錯，冇錯。嗰啲樟腦丸呢，佢係樟樹葉啊，都係樟樹整個。嗰啲蚊蟲啊，都係怕呢啲嘢㗎嘛，知唔知？呢啲老風老濕啊，嗰啲千年老妖啊，嗰啲咁㗎，知嘛？呢啲咁㗎，嗱，呢啲咁㗎。如果佢係嗱呢啲咁㗎嚇，你做嗰啲辛苦工，呢度哎呦嘅，呢度啊，哎呦咁㗎，倒喺手心嗰度就咁樣，你倒喺手心嚇。知嘛？啊，你咁樣倒喺手心，然之後就咁樣，啊，咁樣啊，知嘛？嗰啲老風老濕啊，呢啲千年老妖啊，佢都可以執個水浸街啦！你就話天氣好好啊，唔該，嗱，增城呢邊啊，水浸街啊，知冇知？你有冇用過啊？老吳哥，有冇用過先？樟木油啊，係老樟樹蒸出嚟嘅嚇。樟木油佢蒸啊，同你炸花生油唔同㗎。冇用過？你係幾零後啊？我同你講，炸花生油呢，你有花生，佢就可以幫你炸到好多。但係樟木油佢唔係㗎，你要老樟樹蒸出來個能量呢，佢就會大嘅。係你屋企係有泡沫嘅話，如果你哋屋企有泡沫嘅，你就倒喺泡沫嗰度，倒2滴落個泡沫嗰度，泡沫都會爛㗎，知嘛？泡沫都係會爛㗎，呢個你係放心用喎。嗱，呢啲咁嘅，你同我講你冇用過，哇！嗱，嗰啲手咁樣嘅，揈來揈去嗰啲啊，哇！你話攞個真嘢，咁樣攞啲嘢都攞唔到㗎，痹嘅、麻嘅、抽嘅，你倒喺呢度手心咁樣執，嗱，你邊度哎呦嘅，你咪執咯，呢啲咁嘅，知嘛？咁樣，啊，哎呦嗰啲啊，呢啲啊。老風老濕寒嘅，嗱呢啲咁嘅抽嘅，你都可以執。哎呀，堅㗎，堅嘢嚟㗎，你放心。係堅嘢嚟㗎，樟木油你返去聞下屋企，聞下鄉下嗰啲老人家你就知道。我話你聽，你睇佢樟木油係堅嘢就流嘢嚇。啊！你收到嗰陣時呢，首先聞一聞佢個味道，佢個味道係好濃嗰種，真係好濃嘅。我同你講，你用嗰啲紙包到1層、2層、3層，包到你10層，佢都聞到佢個味道㗎。樟木油佢就係咁㗎。多謝晒幸福姐，你如果屋企有泡沫嘅嚇。有泡沫嘅呢，你滴2滴落個泡沫嗰度，佢泡沫都會爛個。喲，你以為我同增城佬整㗎？放心，呢個係廣西㗎，係啊，廣西發貨㗎，廣西十萬大山，佢嗰邊專門整樟木油個，蒸好耐㗎，佢嗰啲。唔係話蒸一下就蒸得出來㗎，樟木油。
嗱，收到你哋可以用過嚇，可以俾你哋用過試過。如果你覺得好使嘅，啱你使嘅，你就留低。如果你覺得有，真係有，冇呃你，真個。你問下屋企個老人家你就知道乜嘢叫做樟木油呢啲啊。